Hello，又係我 Sally。早幾日收到一個震撼彈啊，可能對香港嘅電視迷會帶嚟好大影響㗎。即刻睇下今期熱話先啦！外媒指迪士尼將於今年10月1號起關閉旗下18條香港同埋東南亞嘅直播頻道，當中包括 Fox Sports、Fox Movie、Fox、衛視電影台、Disney Channel 同埋 Disney Junior 等18個頻道。預料會對鍾意收聽粵語評述嘅體育迷同埋一眾電影迷帶嚟影響。其中 Fox Sports 喺1月嗰陣已經終止咗台灣嘅所有服務，種種消息拼湊起嚟就意味住 Disney Plus 已經蓄勢待發啦，將會喺2021年全面進駐亞洲地區。而一眾影迷推測 Disney Plus 登陸之後應該會沿用日本市場嘅策略，即係只會提供最高1080p Full HD 畫質。如果真係咁嘅話，影音玩家一定會好失望啦。唔知大家對今次廣播界大地震又有咩睇法呢？可以留言話俾我哋知㗎喎。Sennheiser 公佈會為 Ambiel Soundbar 推出軟體更新，可以支援到360 Reality Audio 沉浸音效。Ambiel Soundbar 自己擁有 Ambiel 空間音效技術，可以將音效逼真還原。而即將加入嘅 Sony 360 Reality Audio 技術，能夠大大提升音效層面上面嘅可塑性。官方就建議大家可以利用新技術，將一啲 live 演唱會聲頻去到360 Reality Audio 音效，令到整個效果可以更加有親臨其境嘅感受。值得一提嘅係音樂串流服務，例如 Tidal 同埋 Amazon Music 已經開始提供360 Reality Audio 音效輸出。換言之，呢個技術好大機會就會成為音樂界嘅另一常態啦。由曾國祥執導嘅《少年的你》喺舊年橫掃咗香港電影金像獎，更加獲得奧斯卡大會提名角逐最佳國際影片大獎。雖然最終不敵丹麥作品《最美的一課》，但係仍然為香港電影人打得漂亮嘅一仗。今屆奧斯卡提名名單以串流影片同埋小品電影居多，大熱作品包括《曼克》同埋華裔女導演趙婷執導嘅《浪跡天地》，而《浪跡天地》最終亦都順利獲得最佳電影、最佳導演同埋最佳女主角3大獎項。趙婷更加成為歷史上首位獲得奧斯卡最佳導演嘅華裔女導演。而另一焦點就係最佳女配角由《龍情家園》嘅尹宇晶奪得。今年73歲嘅佢，近年除咗積極參與多部韓國電影作品之外，更加憑住韓國綜藝節目《揾食堂》令到人氣激增。唔知日後佢有冇轉戰荷里活嘅打算呢？Disney Plus 獨家劇集《非準與寒冬戰士》上星期已經圓滿結束啦，講述兩位主角非準同埋寒冬戰士點樣從美國隊長手中接過捍衛正義嘅責任，探討二人內心掙扎同埋為日後 MCU 作鋪陳。而美國著名媒體 The Hollywood Reporter 就指，該劇集嘅主創作人已經開始寫緊美國隊長續集電影，更加可能會延續《非準與寒冬戰士》嘅結局劇情。據知美國隊長4正係處於早期撰寫階段，預計《非準與寒冬戰士》裡面嘅大部分角色都會回歸演出。一般電影製作好多時都需要6部幕嚟拍攝，方便後期進行電腦特效。但係呢種技術有先天物理限制，處理不善嘅話就好容易出現穿崩。而日本 Netflix 最近釋出咗一段幕後製作花絮，內容係全新 Virtual Production 技術，利用超巨型屏幕作背景，演員可以配合道具同埋屏幕即時互動。除咗可以減少後期製作工序之外，亦都令到演員更加容易掌握當前拍攝氣氛嘅感覺。從片段見到有2塊 LED 屏幕進行拍攝，其實早前鄭伊健喺一個電視廣告嗰度已經用緊呢個技術嚟拍攝㗎啦。估唔到香港已經咁快用緊呢個新技術喎。Netflix 指 Virtual Production 前期成本雖然高昂，但係亦都大大減少佈景、道具同埋交通等成本，同時亦都唔會受到天氣、時間同埋疫情影響，更加容易控制個成本。唔知呢個技術會唔會喺短期裡面獲得大規模嘅使用呢？唔知大家又睇唔睇得出同一般綠幕拍攝有咩分別呢？今集嘅時間又差唔多啦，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記得 like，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撳埋個鐘仔喎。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